會長啲。呢個係正對症下藥。咁所以你最重要聽嗰句就係能用盡量用，可長用，即係用到乜嘢啊？用到肝糖啦，肝糖係荷包肝糖，保險個額肝糖，或者個腫瘤都已經佢有抗藥，咁佢要用第二隻，否則就一路中落去。好啦，咁啊最後一個整體治療就係免疫治療啦。免疫治療咧就係而家有喺嗰啲基因嗰度睇到有幾個指標係可以睇到佢適唔適合做免疫治療嘅 ，PDL1 啊、MS 啊、TMB 啊等等，而家有好多種藥。咁呢個免疫治療咧，佢嘅特點咧，佢反應率唔高啊。雖然話講到佢天花無縫啊點樣樣，其實佢反應率好低嘅。可能只係得幾十個%，通常都唔過半嘅。副作用咧就唔多，我講緊個程度啊。但係種類咧就極多，點解咧？因為免疫治療咧，其實我一陣解俾你知就係嗰個機理啦。總之你而家人聽住先，就係話副作用唔多，但係好嚴重，生長期長，所以最好都係用結合治療。好啦，免疫治療到底有啲嗰個機理係乜嘢咧？免疫治療咧就係嗱呢度咧就係一個係 T 細胞，黃色嗰個，右邊嗰個咖啡色嗰個癌細胞。即係話我哋平時咧點解我哋有 T 細胞有免疫系統可以抵抗外來疾病咧？譬如話你傷風感冒，你即刻咧就個人會發燒啊，所有啲白細胞出晒嚟發晒燒嚟到對抗佢。點解個癌症會由得佢喺度生到咁大，你都當佢冇到咧？就因為癌症咧就同嗰啲免疫系統咧就大家握手，即係大家老友。咁即係話喂，你冇打我啊，老友嚟㗎。嗰啲癌咁個免疫治療咧，嗰啲免疫細胞就話好啦，咁啊大家瞓緊覺個免疫治療。咁而免疫治療嘅療法咧，嗰隻藥咧就唔係對抗嗰個癌細胞嘅直接，佢係將呢個手咧嗰個聯繫斬斷咗。咁斬斷咗之後咧，就令到個免疫系統自己醒咗先發覺，即係同嗰隻握手就握下醒咗，原來哇呢個原來都唔係朋友，係第二隻人嘅。但係咧，你叫醒咗個免疫系統咧，有個問題就係個免疫系統可能醒個頭啊！突然之間，即係好似啲夜晚黑你啲做戲都有啦，嗰啲看更喺度瞓覺，突然間你夜晚黑翻嚟嗰個住客翻嚟叫醒佢，即刻咩嚟㗎？哇！拆下，即係等於一樣，對所有自己身體嗰個組織都當晒係賊咁，然後咧就有個自身免疫系統嘅病。咁就會周圍都可以出現有呢個副作用，咁變咗咧，如果一有咁嘅副作用咧，用有咩治療咧？呢個就好簡單啦，將嗰個免疫系統即刻撳熄咗佢，俾呢個類固醇，咁但係即係等於白打啦，咁就有。所以免疫治療咧，亦都有好多問題嘅。咁喺呢一度，我諗我講到呢度完啦，即係時間緊迫嚇。講多一樣嘢啫，就係話我成日都係講緊咧，就係講分期，你記緊要你同病人講早期、中期、晚期，唔可以講末期。4A 當然都係晚期啊，但係可能係醫得好嘅晚期。4C 有轉移嘅就係嗰啲轉移晒係醫唔好，但係你仲有好多治療想醫嘅，所以嗰啲咧都未係末期。咁我哋要記住咧，嗱，靶向治療就係首選，免疫同化療就係次選。呢兩樣嘢好多時勢不兩立。即係話咧，我哋一定咗個病點樣醫咧，然後先可以用。你千祈唔好用喺度一路檢查緊，用住一隻先。如果用住一隻先咧，你買錯咗咧，竟然出嚟係適合第二隻咧，佢個治療係要有過冷河嘅，有個冷河期，可能拖到成個幾月嘅。呢段時間你完全醫唔到，咁就大件事啦。夠㗎啦，我講完㗎啦。我始終都係講咧，最緊要有時間。即係其實喺你哋嚟講，你哋接觸病人，你哋接觸你哋嘅 client， 即係我哋嘅病人咧，你哋係第一線，唔係我哋係第一線。嗰段時間你同佢一齊走係好緊要嘅，唔單止你講解個 plan 到底有啲乜嘢啱佢使，介紹佢睇咩醫生，俾佢精神嘅鼓勵。同
仲要話你千祈唔好咁心急啊！我今日係講到咁多啦。